女為食團今日帶大家去 Richmond Hill 嘅 East Beaver Creek 嘅馬力熊咖啡店度食早餐，都係嗰句啦，希望唔使等位。牆上面就掛住佢嗰啲金茶王像，環境都算唔差，不過呢就黑咗啲啦。如果光猛啲會好啲。坐喺佢隔籬都幾好啊，一路食一路嘟啲飛，一路有聲聽。佢係全日早餐嘅，所以唔使擔心，樣樣都可以食，唔會趕唔切。選擇都多嘅，你哋自己慢慢睇啦。嘢飲都好多選擇，亦都有 cheesecake 喎，有桂林米線啊、海南雞飯啊、肉骨茶、胡椒豬骨雞湯、貴妃雞手撕雞。佢亦都有呢個超值抵食晚餐，5點後嘅，都好多嘢揀喎。睇完 menu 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出去嗌嘢食，跟住你就坐低，跟住啲嘢食佢就送上嚟俾你噶啦。我就嗌咗個奶油豬跟嘢飲，隻奶油豬都幾大隻，脆啦，大家睇下，佢係用嗰啲好似漢堡包嗰啲包嚟漢嘅，奶油好多啊，唔孤寒，牛油都夠，等我切俾大家睇啊。聽唔聽到啊？都幾脆啊，同埋幾伊韌。6蚊真係超抵食噶啦，仲要跟埋嘢飲。我竹絲切到啦，俾大家睇下，佢個厚度都唔錯嘅，真係唔差嘅。跟住就嗌咗個 B 餐，10個半，鹹牛肉蛋生麵。OK 喎，大家睇下個面。呢個係生麵啊，麵身唔錯喎，伊韌爽嘅，佢亦都冇嗰啲鹼水味，份量都好大兜，唔錯，仲有幾棵生菜仔，個湯底就屬於清啦，不過有鹹味嘅。鹹牛肉超驚喜喎，等我打開俾大家睇啊！嗱，掀開又再掀，又再掀俾大家睇啊！等等啦，需時間。好啦，竹枝掀到啦，你話大唔大塊？真係唔孤寒啦，都好大塊嘅，大塊過塊面我同你講。佢窿邊啦，香嘅鹹牛肉都唔孤寒。等我試下搵啲鹹肉俾大家睇啦，見唔見到？係好味噶喎，唔係太鹹，有驚喜，唔錯唔錯。個奶茶就夠滑，同埋香，都夠濃，都夠奶，因為我同佢講多奶。有少少嘅澀啦。茶葉嘅問題啦，因為都飲完之後有少少鞋膩，但係其實佢係唔差嘅。佢冇俾單俾我，不過總數係19蚊8毫子。總括嚟講呢，服務 OK 啦，環境可以光啲，價錢都唔錯嘅。希望大家中意睇我條片，下集再見。